因為咧我有頭髮嗰陣時個樣咧，俾人成日話似温兆倫㗎。哇，咁咪好靚仔！喂，你陰公又真係有啲似喎，我而家先話你個眼神啱啱望過嚟喎。其實我嗰陣時係參加 TVB 舞蹈藝員嘅，咁而家冇㗎啦，大家冇。而家冇㗎啦，要面試㗎嘛，係咪？要面試㗎，要面試。你兩個咁靚仔，要揾啲托下你哋先得喎。一路唱一路跳，其實你要不斷去試下究竟用邊度去唞氣。絕招嘅，一齊合唱，俾觀眾一齊合唱嘅時候，你唔會夾到邊個喺邊度一齊唔唱噶嘛？係咪？你只係要諗緊位邊度自己唔唱，再去唱翻嘅啫。U2 解散咗之後，咁佢會有請過我去做佢演唱會嘉賓。原本 TVB 呢就一路都請開一啲有資歷識跳舞嘅，而嗰屆呢，佢就覺得有資歷嘅都好太多啦。原因係因為佢哋會有自己嘅意見、諗法，有自己嘅 style。太多老屎忽。